Hello，大家好，各位家長好，好開心今日我哋又邀請咗另一位一個非常重要嘅博士啊，Samantha。咁啊，佢係有另一個層次咯喎。咁啊，今次我哋嘅主題就係講緊靜觀可以幫我哋減壓，咁仲可以咧點樣去提升到我哋嘅心靈上嗰個柔韌度啦，係咪？咁我喺未正式介紹翁博士之前咧，咁我都好想同大家問一問大家，你哋自己諗下，其實我哋而家喺社會都好多無形嘅壓力啦，我哋都好似人生上都好似尋找緊好多嘅方法。咁亦都有好多嘅過往俾我哋嘅認知，就係話可能有好多唔同嘅運動啊、減壓啊、瑜伽啊、深呼吸啊，好多嘢。咁究竟我哋有冇做過呢？觀眾們，你有冇做過？又覺得如何呢？咁啊，近年又多咗好多叫靜觀喎，咁究竟又係咩嚟嘅咧？咁我哋今日咧邀請咗阿 Samantha 翁博士，可以同我哋一次過一個專家去同我哋解答我哋一般人嘅我哋嘅謬誤啦，或者我哋嘅認知啦咁。好啦，咁啊，我哋先介紹翁博士先。咁啊，翁博士咧，佢本身已經係一個執業嘅臨床心理學家。咁喺2004年，即係好多年前啦吓。OK，已經係曾經開始同醫管局啦，大家睇翻佢 background 係，其實真係好厲害，係醫管局啦、衛生局啦，同埋香港警務處係進行呢個心理嘅支援嘅。咁亦都曾經嘅接觸嘅對象係廣泛到係包括，因為我接觸好多心理學家都係佢專門係大人或者小朋友或者年青人，但係呢種博士係由兒童啦、青少年啦、成人同埋長者，對於成人嘅心理咧係各方面嘅支援係特別豐富經驗嘅。好啦，咁後期咧佢就獲得埋呢個靜觀課程嘅導師同埋瑜伽導師喎。咁去到2006年咧，佢開始就唔係喎，應該2004年你執業之後咧，已經2006年2年後已經正式修讀靜觀，即是話你呢方面嘅經驗已經係好豐富噶咯喎。OK，咁而過去10年咧，亦都已經係努力致力去推廣靜觀嘅。咁喺唔同嘅校園啦、團體啦，喺教授各方面咧，都教呢個課程。咁大家知道佢個背景，就知道佢即係今日係足夠嘅重分量去同大家分享靜觀呢一樣嘢。好，咁啊，我哋究竟靜觀可以幫到我哋係咩咧？究竟靜觀係乜嚟嘅咧？同我哋心靈啊、身心靈啊，又或者我哋嘅壓力啊、平安啊，又話好多時而家咩叫活在當下？有好多嘅嘢，究竟係有啲咩關聯咧？咁我哋今日揾到阿 Samantha 幫我哋逐一去講解啦。好。係，多謝巴年。多謝晒啊，博士。咁啊，博士，你喺呢方面可唔可以需唔需要再講多少少你過往嘅背景啊，或者有啲咩你個感覺？點解會由一個心理學家去到靜觀之後，又突然間覺得靜觀係你嘅重點咧？係啊，其實係呢個問題都問得好好。咁其實當然我而家都係有做臨床心理學嘅工作啦，而家係嗯私人執業嘅。咁嗯點解我開始做臨床心理學家之後冇耐咧，我就學嗯靜觀咧？其實原本係嗯幫自己嘅，即係唔係諗住教嗯人。咁我嗯原本即係啱啱開始出嚟執業嘅時候，都頭先你都提過好耐之前。嗯咁嗰陣時比較年輕啲啦，即係嗯，其實我哋做臨床心理學家，其實都自己都好多壓力噶嘛。係啊，即係日日都聽好多病人。嗰陣時，我第一份工係喺醫院做嘅。我個女唔肯讀就係因為佢唔想好多壓力啊。係啊，真係好大壓力。嗰陣時嗯即係年輕啲嘅時候，又真係唔係好識得自己個壓力都唔嗯，知點處理，即係係都係要揾方法幫自己。咁嗯初頭我嗰陣時06年學靜觀咧，就係幫自己減壓嘅。嗯即係除咗工作壓力啦，咁我嗯，諗我都係人嚟噶嘛，同每一個人一係樣，都係有好多生活上邊家庭啊、感情啊嗰啲困擾係。啊咁。咁嗰時係真係覺得啊，靜觀好似幫到自己喎。你又好咯，廿幾年前已經知道靜觀呢樣嘢，我哋而家先開始去慢慢去了解。嗯哼，係係，當時係咁啊，都嗯好彩啦！即係香港其實未係好流行嘅靜觀。嗯，咁呢10年8年開始咧，就大家可能會聽多少少。係，咁同埋對於我自己個人嚟講，除咗減壓之外咧，嗯其實我以前咧都係一個即係後生啲嘅時候、細個啲嘅時候，都係有少少過度活躍。即係嗰啲坐唔定啊，
即係我諗可能家長啲老師都好有共鳴，就係嗰啲會擒嚟擒去嗰啲小朋友嗯，啊，無論喺餐廳啊、酒樓啊、學校啊，都係咁。你係真係行為上過度活躍嗰啲噶咯喎，我我都有就思想啊，上嘅。思想上我都有。咁所以細細個開始，其實我讀書嘅時候都遇到好多困難嘅，即係要點嗯樣專注啊、安坐啊。咁啲嗯，見家長嘅時候，啲老師成日都啊，佢都幾聰明嘅，不過就曳啲咯，坐唔定咯，或者唔我就專心係、咯。啲老師就係話，我都知你聰明嘅，但係個唔知點解成日飛咗去，唔知去做乜咯，成日都唔專注到咯。有啲似，係咁，所以嗰陣時其實真係覺得係幫自己咯。嗯讀書嘅時候唔識有靜觀啦，咁我記得我讀嗯書嘅時候就係成日做嘢嘅時候想行開咧，就要自己即係所謂而家讀咗心理學就知啦，要 self talk，即係同自己講，嗯喂，坐埋坐定啲，做埋呢一分鐘嗯先，坐埋啲嗯睇埋呢一版先喐咁樣，嗰陣時係嗯用好多啲技巧幫自己。咁所以嗯，學咗靜觀之後，又發覺啊，原來對我嗰個專注力啊，個人定哦啲啊，都好有幫助。，OK，咁所以我諗。咁多年就開始繼續去推廣。我諗而家收聽緊嘅家長已經好有興趣，原來可以令到自己嗱，第一我發現有好多家長都唔知自己係都有呢個問題嘅，專注唔到啦，或者唔夠定啦，呢個都係我過往係啲十幾年一路做嘢，一路覺得點解我成日都好似完成唔到一啲嘢咧？嗯點解做完一樣嘢想做第二樣嘢，係咁開咗好多個罐頭，永遠都做唔晒咧？咁我成日不停開始學了解自己嘅。嗯咁今日我希望都透過Samantha 再大家同去分析靜觀點樣去了解到自己可能，或者令到我哋點樣可以更加專注啲，或者家長可能會更加了解多啲點樣第時可以幫到小朋友都唔出奇。好，嗯，咁啊，我哋準備咗幾條題目，大家會可能會慢慢逐步逐步深入去了解。嗱，靜觀嗱英文就係叫做 mindfulness 啦，係係咪？咁但係而家市面上都其實都幾多唔同嘅咩？冥想啊、係啦係啦，禪修冥想嗰啲啊，係冥想禪修嗰啲，有好多好多係。嘢嚟嘅。咁其實係咪同出一轍嘅嘢係咩嚟嘅咧？其實咩分別嘅咧？我想問。嗯，其嗯，實係好接近嘅，因為其實 嗯 mindfulness 咧，咁其實係源自我哋東方嘅，即係譬如大哦，家可能好熟悉嘅禪修啊，或者係冥想啊，或者瑜伽啊，一啲佛學嘅智慧啊，咁其實係喺大概嗯40年前咧，咁美國麻省大學一個教授咧，Dr. John Kabat-Zinn 咧，佢自己嗯就係一個好中意靜坐啦，好中意瑜伽嘅一個學嗯者嚟嘅。嗰陣時佢比較年輕，都未夠30歲。咁佢又係啦，即係好似我咁啊，攞嗯呢啲嘢嚟幫自己。咁但係嗰陣時嗯佢就發覺啊，其實呢啲嘢咁好，靜坐同瑜伽咁幫到自己減壓。佢當時喺嗯醫院工作啦，佢就喺度諗啦，啊點解唔將佢推廣俾啲病人咧？咁嗯跟住佢就將一啲禪修靜坐同埋瑜伽砌成嗯，咗一個8星期嘅課程，叫靜哦觀減壓課程。哦，咁就喺靜觀就係醫院嗰度將呢啲推廣。嘢加加埋埋變成一個呢啲係啲練習方法咯。哦咁當然，OK，背後有個即係靜觀係啲乜啊？點樣培養？呢啲係啲方法。咁佢就將呢啲方嗯法啦，加埋佢對佢作為一位醫學嘅教授，佢對一啲病理啊、壓力啊、腦神經科學啊、心理學嘅一啲認識咧，咁佢就設計咗個課程出嚟咯。透過8個星期咧，就幫啲人、幫啲病人。嗰時主要都係喺醫院一啲唔同病嘅病患者參加。咁嗯，佢嗰陣時係一個減壓診所，即係佢就邀請啲有個醫生。減壓診所幾好喎。係啊係啊，佢就邀請醫生話啊，你哋有啲咩有啲奇難雜症嘅病人，你覺得用你原本嘅方式去醫佢，或者用嗯藥啊各樣治療都好，可能都成效麻麻地嘅，嗯或者係覺得嗰個病佢好難康復，可能同壓力都有啲嗯關係嘅，就邀嗯請啲醫生轉介啲病人俾佢。嗯咁跟住就陸續有好多病人轉介到去嗰個減壓診所咧，就學呢個靜嗯觀課程。咁所以嗯，咧，其實係喺咁後期咧，我有興趣知道，咁嗰啲病人啊，個結果啊，成效啊，咁係點咧？咁就係過去就係差唔多四十幾年啦，1979年嗯開始咧，咁開始就有喺醫院起步嘅，做好多研究啦。咁好多研究就發覺原來對好多身體嘅病啦，譬如係嗯癌症啊、心血管問題啊、皮膚問題嗯啊等等咧，咁對佢哋嘅治療咧有輔助嘅作用嘅。嗯，背後其實好多好多嗰啲病咧都有少少情緒或者心理嘅因素。係啊，你啱啱講係，嗰啲，我令我記得起我爹哋媽咪都走咗十幾年啦。咁嗯佢哋
當時都係啲長期病患者，即係病咗好多年，咁我成日都陪佢睇好多醫生，無論骨科又好，肺氣腫又好，所有唔同嘅專科。最嬲尾啲醫生都問我爹哋媽咪一個問題：Auntie Uncle，你係咪好大壓力啊？嗯，你係咪好多嘢係，諗啊？嗯咁我就開始嗰陣時覺得你係咪醫唔到啊？點解你問呢啲咁嘅問題啊？好似唔係藥物可以醫治到喎。但係我嗰嗯陣時就累積咗好多陪佢哋去睇醫生嘅經驗，原來各行各業都原來應該問各個專科都歸咎到去原來個心理壓力、心情可以令到我哋人會有好多唔同嘅病痛，就係正如頭先你嗯，所講。咁所以原來壓力究竟係咩嚟嘅咧？我到而家都未知啦。壓力係係係。真係自己知道有壓力，定係我哋係唔知自己有壓力嘅咧？係，嗯，其實係啦。如果我繼續講翻個靜觀，點解同壓力有關咧？就係，係同你啱啱個問題都有關係咧。就係嗯即係有好多人就係冇嗰個覺察。我哋講靜嗯觀，其實係透過唔同嘅練習，嗯譬如我哋講話靜坐啊、嗯瑜伽啊，其實培嗯，養翻我哋對身體、對自己嗰個覺察力，係，即係講 awareness。你知道自己呢刻內在發嗯生緊咩事？係，譬如而家啊，我會唔會呼吸有啲急啊？啊，嗯我會唔會啲肌肉好繃緊啊？嗯或者會唔會其實我而家已經話長期工作壓力搞到即係個人都就嚟頂唔順啦？會唔會去到一個好我哋叫嗯做好 burn out，即係好虛耗嘅狀態？係，咁所以靜觀其實透過頭先嗰啲練習咧，係幫嗯我哋更加翻嚟自己嗰度呢一嗯。刻自己嘅狀態係點咧？覺察到之後咧，咁跟住我哋慢慢可以選擇點樣去照顧自己咯。哦，OK，咁其實係咪即係誒，你頭先啱啱所講嘅就係透過我哋敲一啲訓練啦，已經答埋我另外嗰嗯兩個就係我哋喺嗰個覺察嘅過程中就知道自己發生緊咩事。舉一個例子，我咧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嘅，就係我成日唔知道自己做緊嘢嗰陣時，或者頭先我聽緊你講嘢嗰陣時，或者我而家講緊嘢嗰陣時咧，我係閉緊氣，我係唔識呼哦，吸嘅。我成日咁多年我都想我學呼吸。咁嗯，而令到我咧喉嚨我就會開始，我就覺察到我自己收緊啦，係，跟住我把聲就唔出，我嗯講得耐我把聲就會沙，即係都係我近呢一排成日做直播，我先慢慢覺察到我自己。嗯嗯，OK，係。咁而我咧最心跳加速最快嗰陣時，冇人係估到係幾時，係我自己一個做緊 PowerPoint 嗰陣時，我心跳加速係最快。我係一個好心急嘅人，我好想快啲完成。我有好多嘢個腦度飛緊出嚟，但係我嗯隻手或者我要做到嗰個技術嗰方面唔夠我個腦快，我就好猛啊！我好猛嗰陣時，我就會嗯閉氣。我閉氣嗰陣時，我個心跳就會加速。咁呢個就係我個問題，但係我覺察到啊，嗯，覺察到已經係好重要嘅第一係啦，我步咯。覺察到，但係我而家就唔知點樣可以改善到。咁我今日邀請到你，嗯我就覺得好啱啊！我睇下點樣可以再幫到自己啦。嗯，係啊，其實有個嗯覺察，我哋成日都話係一個嗯好重要嘅第一步，因為有好嗯多人就係我哋成日講，即係點解要靜觀，就係培養我哋嗯翻嚟當下，成日話活在嗯。當下，因為好多人都係，譬如而家坐咗喺度，可能個心唔知飄咗去邊，係嘛？可係能個心諗住，啊，仲有幾多個 PowerPoint 未做完，係啊，跟住又要或者覆 WhatsApp 喎，跟住突然間嗰個又問係我喎，跟住有好係啊多問題要處理係啊。喎，個人啊亂咗，懵啦開始。係啊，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咧，我哋好多問題咧都係嗯唔喺當下，嗯，我哋嘅心就你嘅去晒嗰 definition 度。當下係咩咧？我想問。當下譬如呢一刻啊，可能我同你傾緊偈嗯啦，亦都可能有啲聽眾聽緊我哋咯，我就係好意識到啊，呢一嗯刻我就坐喺度同你傾偈，其他嘢放嗯，低晒。係咁亦都可能好似你話啊，頭先會有時會留意到個嗯當下就係啊閉緊氣喎，傾緊偈有時會閉嗯，緊氣喎，咁就了解自己留意到係嘛？呢一刻係啦，呢一刻嘅嗯狀態啦，或者當下發生緊咩事。咁嗯所以有時我哋靜觀咧，其實就係培養最早期啊，我哋嗯，開始練習嘅時候咧，就係培養我哋將個心、將個覺察帶翻嚟當下呢係一刻，即呢一個我係唔係真係要跳咗去係下一刻、下係一個 PowerPoint 或者下係一個訪問做咗啲咩係未做，或者琴日個訪嗯。問做成點啊咁。係呢個咁我係要好需要去 improve 嘅，去留意嘅。因為就算我同啲屋企人去旅行，我同一時間一定係諗緊公司或者其他問題，嗯我享受唔到同屋企人去旅行嗰個當下個過程。又或者去完旅行，我都唔知我睇過啲咩嘢。
係一個好大嘅係啊，問題，係啊。好可惜啊，其實。其實都唔係你嘅問題，係好常見我呢個問題。我諗嗯聽緊嗯嘅朋友都嗯，話係啊係啊，可能都好有有同感共鳴。係嘛？係啊，我自嗯。己都會啦，係嘛？即係成日個心不在焉啊嘛。如果睇緊嘅家長朋友啦，你哋都覺得有啲個同感咧，或者喺邊方面你都令到你係真係冇當下嘅，你都有啲啲咁嘅經歷嘅，都可以text message 去同我哋去互動下，等我同事 forward 俾我啊。其實我都要睇翻你哋嗰個年紀，我可以直接可以睇到。好，係啊，如果講開分心咧，我都想 嗯，call 一個好，啊，或者想問下大家覺好，得自己分心嘅情況有幾普遍咧？即係譬如問咗你先哦，，Barbie，你覺得有幾多時間你分緊心？幾多我啊，成啊？我幾多 9成分 percent 啊？心㗎。9成時我由讀間啊嘛？書到而家，我係嗯。9成分心。跟老師呢度講緊一點嘢，我就飛咗去，因為嗰一點而串連諗咗好多嘢，跟住就唔知去咗邊㗎啦。係咯，唔知大嗯家喺度聽眾，大家又諗下自己分心嘅情況，其實有幾普遍？分心嘅意思就係我哋而家呢刻做緊嗰樣嘢，但係個心咧就諗緊第二樣嘢。譬嗯，如可能大家而家聽緊我哋講嘢啦，啊會唔會係個心已經諗緊，喂陣間食咩飯？陣間仲係有啲咩未做？係，有邊個 email 未覆啊？咁樣嗯哼，咁即係咧，可以諗一諗自己分心嘅情況有幾普遍。嗯做緊嗰樣嘢，但係個心唔喺度，食嘢又係啦，係咪？行路又係啦，工作又係啦，傾偈又係啊，嗯係啊，所以點解有時我哋講活在當下咁緊要咧？就係其實我哋有時真係眼前嗰個好美好嘅經驗，就係因為分心，其實 miss 咗，食嗯。緊啲嘢又唔嗱，知啊，咁如傾果我緊偈又唔簡單啲去理解就係當下就係唔係好深嘅啫，活在當下就係話喺呢一刻你做緊嘅嘢，你係完全集中晒喺入邊。你係知道自己感受緊現場嘅每一刻，正式知道自己，譬如我而家知道我自己喐緊隻手嘅，而唔係我係冇意識嘅咁樣。咁嗯，當下其實要了解自己當下，其實要感應得、感受得到，其實唔容易嘅，要有一個練習嘅，係啊，係啦。係。咁點樣去實踐咧？呢個就係嗯哼係啊，實踐啊！頭先我哋講緊喺專注活在當下，就係我哋真係喺當下嘅話咧，我哋好多嗯哼時咧會講係用我哋嘅五感啦，投入喺當中。譬如食緊嘢嘅時候，我哋真係好投入 dep 真啲嘢食嘅味道。但係而家嘅人咧係嘛？呢個我真係我諗大冇，家都好難，係啊，係即係食嘢嘅時候，你係。會做咩㗎？傾偈啊，跟住又諗咗其他嘢，有啲撳機啊，咁係咯，一定唔係咯。係享受緊嗰啲美食咯。係咯，或者而嗯，家可能有啲觀眾朋友都係喺度一路食緊飯，一路聽緊我係哋講嘢都唔定，係，即係變咗好似我哋就錯過咗咯。如果當下嘅美食啊，嗯或者可能啊好有啲家長可能成日都話，我同小朋友玩啦，其實好珍惜嗰啲時間，但係原來嗰陣時個心都唔知去咗邊喎，嗬，係又可能諗緊係工作啊，咁都係啊，會。呢個係絕對係，所以佢就覺得小朋友係煩緊佢咯，而哦，唔係係啊，覺得個係啊，小朋友同係啊。佢一齊喺度互動緊，一齊相處緊。係啊，所以呢啲情況我就寧願即係會建議啲家長，其實你不如嗯活一個你真係好忙好忙咁都明嘅，因為而家好多人都好嗯忙啊，我就呢十五嗯分鐘呢十五分嗯，鐘專注，真係同個小朋友嘅互動，咁專注多十好過話五分鐘我坐喺度真係好好。3個鐘陪你啦3個鐘咁，嗯，但係嗰3個鐘可能個心都係好難係啊，專注。係係係頭先我想開一開估，頭先你咪話你9成嘅，係，我就想問你係咪10分係咪滿分先？我想睇下啲係誒有冇人答咧？唔知。加咗係啊個回答，其實咧，真係有研究喎，即係嗯啲心理學家好中意做研究。咁哈佛嗯，有兩位心理學家咧，就之前一半啊有有人問啊，篇文係啦，有篇文咧刊登咗咧，就係話啊呢一半呢個朋友就好接嗯近啦。係咁佢咧就揾咗2000幾個參加者，就係而家用好多都幾電子多啊，產品啦，就係嗯去 random 咁樣去，即係隨機有時就會響一響問下你，喂你而家做緊咩啊？你而嗯家個心喺咪度啊？定諗緊其嗯他嘢？咁嗯佢發覺咧，原來我哋大概有47%，即係接近一半嘅時間咧係分嗯，心。哇咁都好少嘅對我嚟講，係啊，即係嗯平均啊，有啲係啦，人可能多啲咯，咁有啲係啊係人可能真係8、9成，係有啲人可能係係3、4成。係，咁而個另一個結果咧，就仲緊要嘅就係我哋分心。有啲人話咁分心有乜問題啫？咁原來佢話無論你係分心去咗邊，即係有時我哋分心嗯可能做嘢好悶，諗下嗯幾時放假去旅行啊，係咪幻嗯嗯想下？嗯原來我哋分心嗰個即係個分心嘅地方去咗邊？你諗嘅嘢係一啲開心嘅事，一啲所謂正面啲嘅嘢，嗯或者係一啲負面困擾嗯你嘅嘢、擔心緊嘅嘢，可能都對你當下嗰個情緒咧都係有個負面嘅影響。因為佢嗯，篇文嗰個兩個結論咧，第一結論就係我哋人嘅腦咧本身咧就係不停分心噶啦，中意分心，係因為好係普遍。第二個結論咧係就係咧，
分心嘅頭腦咧，就係一個唔開心嘅頭腦嚟嘅，即係哦，成日分心係會令到我哋個快樂係指數都低啲，係係咯，係所以都好大嘅係。提醒咯。嗱，你啱啱講咧，都係有嘅。嗱，舉例，譬如我哋成班朋友去食飯啦，有以前咧，啱啱去啲比較高級啲嘅餐廳咧，咁你知外國啲法國餐廳就哇講完一大輪，呢個係咩食物，用啲咩整啊，乜乜乜乜乜，嗯咁啊跟住先食啦。咁但係當你去多兩次，都係有成日都有介紹，我就覺得好煩啊，唔好嘥我時間食啦咁。嗯咁但係嗯原來到佢講你食嗰個感覺，嗰個好味蕾，嗰個享受感係真係大過你誒，成班朋友喺度好多嘢講嗰陣時，知啊食完都食完呢嗯餐飯啊 OK 啊，抵唔抵啊，值唔值啊？嗰嗯，個 value 都唔同嘅喎，係啊係嗰個啊價值感都唔同嘅喎，因為我哋都唔知食做乜，，yeah，我哋都冇享受過整個過程，係啊係啊，係咁，所以聯繫翻頭先你講，我哋嗰個開心指數嗯。嗰個當下係完全就冇咗咯，係係係嗯㗎，所以我哋人生入邊，如果我哋一半時間分咗心，我哋錯過咗幾多嘢咧？即係一嗯半嘅一啲嗯。美好嘅事物，可能都錯過咗。嗯，咁我想問你，係咪真係可以練到嘅咧？即係如果練完之後，係咪無時無刻都可以做到嘅咧？係咁，通嗯常即係我哋去學習靜觀咧，咁嗯，好多朋友如果未接觸過咧，我哋都可能會由一啲比嗯，較短嘅練習開始啦，可能五好，分鐘啊、10分鐘啊咁樣，咁跟住嗯，循序漸進啦。咁如果係譬如我哋而家講緊好多時學習靜觀咧，要培養一個習慣好緊要。係咁最難係呢樣嘢係咪？試一次唔難，咁係，但係咧要日日做，即係好似我哋嗯舉例就啊，我想鍛鍊下個 muscle，咁但係唔係係做一次噶嘛，可能係，要一個禮拜做2、3次啊咁樣。咁嗯靜觀其實都係一樣咁樣去練嗯習咯。咁我嗯哋成日通常會用嘅練習就係頭先提過靜坐啦，嗯同埋一啲瑜伽靜觀瑜伽啦。咁嗯或者我哋有啲練習咧，我哋叫做身體掃描，即係同個身體培嗯養翻個覺察。好嗯，多人咧，我哋成日講話活咗喺個頭腦嗰度，即係係我哋好似分割咗咁樣嘛。係，我哋嘅人生就係不停喺度諗啊嗯轉啊，係咪不嗯停喺度好忙碌咁樣？嗯所以有啲練習咧，都係提我哋帶翻嚟個身體咯，嗯。我都呼吸啊、身上體咁樣。過一兩次類似呢啲我唔知嗰陣時係咪都係叫靜觀，好多年前啦。咁就係身體掃描嘅，唔知嗰個身體掃描同你講嗯嗰個係咪一樣咧？即係當我哋靜止咗一笪地方嗰陣時啦，由開始諗，由自己 scan 個腦，慢慢慢慢嗯，掃落去，係啊，類去到腳似嘅。趾咁樣。係點解好多練習都會嗯由身體同呼吸開始咧？因為其嗯，實頭先我提過，我哋平時好多時分割咗噶嘛。係咁另一個咧就係、我哋平時個心嘅狀態好多時有兩種嘅，一個部分嗯就係我哋最熟悉嘅，就係不停思考同埋不停工作呢嗯個思考同埋工作模式。嗯咁就係我哋平時一般人成日要嗯做嘢、處理生活都要嗯用啦。咁但係第二個模式咧，我哋比較忽略嘅就係一個感知嘅模式、感受嘅模式，或嗯者純粹存在嘅模式。我哋如果英文就係 sensing 或者 being 咯。咁呢嗯，個部分咧，大部分人都好少、好忽略嘅。係咁而靜觀就係培養翻我哋呢個部分，用翻第一我哋嘅 個。senses。第一個你話我哋成日大部分用緊嘅嗰個模式，我係完全明嘅。但係 being 同埋 senses 嘅模式係我哋都覺得我哋自己用緊嘅，點為之少嗯咧？嗯，嚇，咁會唔係係。透過練習就會淨係點咧？嗱，譬如好似頭先你咁講話啊，有時我食嘢都冇留心到啲哦味道喎，哦哦哦即係冇用到哦哦，我哋嘅味覺啊，係咪嗯，明嗅覺白，啊？其實食嘢嘅時候有色香味啊，同埋我哋嗯可以感受到個食物進入咗我哋身體嗰種飽肚感啊。咁呢個全部都係我哋，OK，用緊個 senses，哇，即係真係好用翻我哋當下喎嗰個模式。嚇嗰啲，係啦，好當下㗎。咁嗯，平時我哋就係可能一邊食嘢一邊喺度諗緊嘢，係計劃緊係係，咪？或者係望緊手機，嗯分緊心。嗯咁就冇用到我哋嘅 senses 咯，就係用嗯。咗喺個思考嘅模式我嗰度。都想問下啲觀眾啦，你哋一路食緊嘢嗰陣時，你覺得你做緊咩多咧？嚇，有幾多你係哋食緊嘢，知道自己食緊咩嘢？知唔知道咩味？有幾多係知道同唔知道？大家可以覆下，大家可以互動下。好，咁係咯，今日我哋有冇機會練習下咧？可以啊。其嗯實我哋可以試下一個簡短嘅靜坐練習，或者我哋叫做嗯一個觀呼吸。咁呢個練習咧就嗯可以幫我哋喺當下，譬如大家有時都好忙啦，我哋成日講話好似
個生活好似好機械式啊，係咪？重複嗯重複咁樣不停去做嘢。咁有陣時一個簡短嘅練習咧，我哋可以停一停咧，好似生活當中，我成日覺得係俾個標點符號自己，停一停，暫嗯，停，形容一個 得好好啊。pause 係好緊要嘅。其實，嗯咁呢個 pause 就係可以幫我哋去 reset 咗，停一嗯停，跳翻出嚟，唔好喺度繼續喺度嗯，跑，喺度嗰個自動導航。咁我好，而家試一試啊，好唔好好，啊？好，好，好，好。咁我哋咧，如果未試過靜坐嘅朋友咧，有嗯，時可能會睇到啊啲圖片話靜坐係咪一定要盤膝㗎，或者要點係，坐啊？其實唔嗯一定嘅，我哋純粹坐喺度一個輕嗯鬆嘅姿勢就 嗯 OK。如果靜坐嘅時候咧，我哋通常咧就雙腳可以踩住地下啦，嗯咁啊穩妥啲，感覺到有啲承托嘅。嗯咁我哋嘅脊骨咧都係自然垂直就得㗎啦，唔需要太用力。嗯咁膊頭可以輕輕放鬆啦，用少少時間讓個身體咧進入一個輕鬆嘅姿勢，輕鬆得嚟好穩妥嘅。咁好多時我哋靜觀嘅時候咧，都係可以合埋雙眼。但係如果有啲朋友覺得合埋眼我而家唔係好方便，或者唔係咁嗯合適咧，其實可以讓視線垂低，稍稍望住一個唔喐嘅地方就得㗎啦。嗯咁可以選擇。咁我咧就通常會合上雙眼嘅。咁會比嗯較容易專注啦。咁可以各位可以選擇對你嚟講合適嘅姿勢、合適嘅方式，用一啲時間可以讓個身體安定落嚟。當我哋嘅身體安定到咧，個心就比較容易安定啦。首先可以感受下而家坐喺度，你嘅身體被承托住嘅感覺。例如我哋嘅臀部俾張凳或者梳化承托住。雙腳俾地板承托住，或者俾隻襪、俾隻鞋包住嘅感覺。如果留意到呢一刻身體有邊個地方係覺得有啲繃緊、用緊力、不自覺收緊咗嘅咧，都可以輕輕放鬆一啲。然後咧，可以將你嘅注意帶到去呼吸嘅感覺上面。我哋好多時喺身體唔同嘅地方咧，都會感受到呼吸嘅。可以試下邊個地方對你嚟講係容易啲感受到你嘅呼吸，幫到你安定。例如係腹部啦，可以感受下肚皮嘅位置。呼吸嘅時候，留意到你嘅肚皮自然嘅升起、沉低，唔需要控制呼吸嘅。我哋純粹係覺察，知道呢一刻呼吸嘅感覺係點樣就得㗎喇。如果肚皮嘅位置對你嚟講係唔係咁合適咧，另一個選擇就係心口、胸膛嘅位置，可以感受下呼吸嘅時候，胸膛隨住每一下吸氣、每一下呼氣，自然嘅升起、沉低。第三個選擇咧，可以留意下鼻孔、鼻尖嘅位置，可以留意到呼吸嘅時候，空氣經過鼻孔進入身體，離開身體嘅感覺。我哋留意到邊個地方對你嚟講係比較合適咧，可以將注意、將你嘅覺察就放喺嗰度，繼續感受住呼吸。試下帶住好奇心去感受每一個呼吸，呢一下嘅吸氣嘅感覺係點嘅咧？呼氣嘅感覺又係點嘅咧？
有啲朋友可能覺得留意呼吸係唔係咁舒服，或者可能真係有時會好自動想去控制佢，或者閉咗氣咧。咁另一個選擇咧，可以留意下身體其他嘅地方嘅，例如留意住雙手嘅感覺，或者雙腳嘅感覺都可以嘅。可能會發覺自己分咗心，已經諗咗其他嘢，或者係諗咗好耐，分咗心好耐，咁樣都係好正常嘅。記得頭先提過，我哋嘅心就係會不停游走，發覺自己分咗心咧，唔需要怪責自己或者批評自己做得唔好，只需要將注意又再帶返嚟你選擇嘅錨點上面，返去呼吸或者身體上面就得啦。無論感受住呼吸或者身體，都可以感受下你留意到嘅感覺，呢個感覺嘅變化。透過感受住呼吸或者身體，我哋讓個專注，讓我哋嘅心就可以放喺當下呢一刻。好，我哋就差唔多可以結束呢個練習。合適嘅時候咧，又可以張開翻雙眼，可以俾自己喐動下你嘅身體啦，或者有需要嗯嘅可以伸展一下。嗯嗯，嗯，一個好好嘅經驗。感覺點樣啊？誒，頭先咧，我去到一直都跟住你去做，好乖，嗯，做到，我覺得我一直都做到。咁咧，越嚟越放鬆，越嚟越放鬆。跟住咧，我開始擔心自己會唔會瞓着嘅。咁到你去到叫我留意鼻尖呼吸，跟住再留意下自己嗰個即係所有嘅感覺，嗯我就好似進入咗一個狀態。但係嗯跟住我覺得好享受，我好享受嗰嗯，陣時咧，我就開始好想點樣將啲咁好嘅嘢想諗推介俾人。跟住我就開始有諗我要搞幾多 course 啊，我想搞 course 啊，俾人啊介紹啊，跟住我就飛咗去。我啱啱我都唔知我自己飛咗，因為我進入咗一個狀態，我唔知我嗯飛咗去。我飛咗，突然間你就話，可能你已經去咗諗其他嘢。跟住我就覺得好好笑，我自己想好似俾你睇穿咗，我又去咗諗咗其他嘢。真係嗯嗯好得意，有時你自己不停係咁學想自己在現場，在現場想控制，點知原來我就真係去咗，我自己覺察唔到我飛咗，完全覺察唔到，直至到你提翻嚟。咁後尾你係帶翻我翻嚟嗰陣時，我開始感覺到啲手指開始麻痹啦，開始想喐啦咁嗰啲咯，係係係，係好好啊！你嘅覺嗯察，即係睇到自己開頭點樣留意身體啦，點嗯樣開始擔心自己眼瞓會瞓啦，係咪？有個諗係法啦，嗯哼跟住之後咧又留意到自己飄走咗啦，嗯嗯開始有啲計劃咯，哇！呢啲要嗯推廣啊，係嘛？嗯嗯係嗯呢個就係我哋心嘅常態咯，不停咁樣遊走，係不停去咗將來啊、計劃嗯啊咁樣，或嗯者要做啲咩啊？咁但我嗯。又覺得好好咧，你又聽到指示，你又會翻嚟喎，係嘛？翻啊，返嚟有啲人聽唔到投入指示添喎。啊！我有啲人可能真係唔，我聽到有啲朋友話係啊，我都播住你個錄音噶，不過好似背景咁樣咯，我哦，都繼續係諗嘢，係係你會係咁咯。如果係好犀利嘅時候，係，係啊，咁呢個好好嘅經歷啦。頭先唔知有幾多位朋友都一齊同我哋做呢個練習啦。如果係，有做都可以share 下你哋嘅感覺啦。又或者頭先你有幾多分係有專注度嘅，都可以話俾你知。咁有幾位媽咪咧都覆咧就話，佢做媽媽咧係時時刻刻都分緊心嘅。咁嗯，有啲咧就一邊食飯咧，一邊咧都係睇緊電話嘅。咁而有啲就係，我煮緊飯咧，都會細咀自己嘅作品哦，即係嗯，品嚐啦，品係咪啊？嚐下，哦，非常好。咁即係你係真係好好啦，你嗰個當下嗰方面。好，嗯咁我哋仲有其實幾嗯，條，跟住又要答問題喎。哇，係我哋時間過係得真係好快嘅。係，好，咁我哋睇下呢一版，我哋仲有冇啲咩嘢係
要講一講嘅。頭先我哋練習咗啦，都哦，示範係啊，咗啦。係啊，咁其實你覺得係咪任何時候都實踐咧？因為我記得我之前練過嘅，跟住我就唔記得咗啦，嗯即係講咗好嗯，多年前。我好記得我坐喺呢間房呢張凳度咧，做下嘢好猛好猛嗰陣時咧，就需要話自己要靜觀啦。係，我靜觀唔到咯，自己嗯，係啊。太多嘢飛嚟飛去，我真係靜觀唔到喎。係啊，係，有時候係真係好困難嘅，因為咧，尤其是嗯咧，我哋成日講話啊，頭先我講阿 John Kabat-Zinn 咧，咁嗯佢有個比喻，佢話咧，其嗯實學習靜觀咧，就好似你編織嘅降落傘咁樣。佢話平嗯時每日積一啲，積一啲，積一啲，佢話嗯唔係跳傘嗰時先嚟積啊嘅，就有得用啦，OK，嗰一刻。講得好朋好。友就話：哇嗯啊，其實我做唔到喎。譬如話好緊張嘅時候，或者好有壓力嘅時候，我做嗯唔到喎。個嗯腦好多嘢諗嘅時候，做嗯唔到喎。咁所以係靜觀，其實平時就好似我哋想鍛鍊自己嗯嘅抵抗力咁啦，做運動啊，注意飲食啊，嗯充足睡眠啊，呢啲係嗯平時做嘅習慣咯。咁就嗯真係我哋嗰個底，我哋個心理質素好啲，或者個面對壓力嘅能力強少少咧，咁變咗就真係需要用嗯翻呢個工具嘅時候咧，我哋會比嗯較容易有個記嗯憶啊，呢一刻我可以做翻呢樣嘢。咁當好，佢變成咗生活一部分嘅時候，咁就會容易過啊！嗯。我真係有需要呢一刻，哇！真係救火啦，嗰陣時先攞出嚟咧，就聽完你真係咁講咧，我又訂立咗一個思想喺我公司度要實行嘅。我哋公司要喺飯前、飯後、lunch 前、lunch 後或者中間有個 break，叫啲同事全部擺低晒啲嘢，大家一齊靜觀。靜觀五嗯，分鐘，全公司全體人員大家一齊要擺低，跟住靜咗個電話去靜好觀下，喎，呢個習慣好好。係啦，咁令到每一個同事慢慢累積佢哋嘅即佢哋嗰個降落傘。其實係啊，係啊，咁所以有句講法咧，就係嗯即係我寧願譬如頭先個練習咧，就其實嗯5分鐘左右咯。我唔知大家嗯。嘅經驗頭先五係點啊？分鐘噶啦，係啊，5分鐘左右啦。嗯咁其實可以由短一路慢慢加長。譬如我哋有時喺嗯啲8周課程入面咧，我哋開頭就5至10分鐘，跟嗯住慢慢隨住課程嘅進展咧，咁大家呢個靜觀嘅能力會越嚟越強啦。即係你會嗯，覺得啊，10分鐘 OK 喎，咦20分鐘都 OK 喎。咁點我哋為之自己 就去到 OK 咧？即係咁定唔到坐喺度啊，淨係話個思想唔飛咗去叫係咧？飛就一定會飛嘅啦，無論哦你坐半個鐘、1個鐘都會飛。不過係你會，OK，覺得哦，我可以坐喺度，我可以唔嗯去好多嘅反應。譬如有時嗯開頭做呢練習嘅朋友，嗯可能坐定，好似頭先你咁講，我嗯，想喐，我想擘大係眼，或者啊係覺得已經夠啦，開始係嘛？係，咁隨住練習咧，我哋嗯會可以坐耐啲，其實都覺得嗯都舒服嘅，我都可以坐落嗯，去嘅。咁好，咁慢慢個練習嘅時間咧，就幫嗯我哋培養到我哋嗰個安定嘅能力咯。，OK，因為個心安定到咧，其實靜觀第一步，我哋學習定先啦，起碼個係，人個心翻嚟多啲。第二嗯步咧，我哋觀啊嘛，我哋就係觀察到自己嘅狀態係點。嗯再觀多啲就我哋會觀察自己個思想啦，我哋成日會諗嗯嘢嘅模式係點啦，我哋嘅情嗯緒啦，我哋會跌咗落啲咩情緒漩渦啦，有啲咩嗯會容易刺激到我啦，或者係我嗯嗰個模式，我個面對壓力嘅模式同人嗯相處個反應係點咯，你慢慢會嗯對自己多啲覺察。觀嗯察到之後咧，其實靜觀我覺得最寶貴嘅咧，對我自己嚟講就係嗯，你睇到之後咧，你有個自由去揀點樣去回係。應。平時我哋好機械式噶係嘛，好似自己做自動咗咩都唔知，咁樣，發咗脾氣都唔知，係啊，自己都唔知為咗咩喊，我又冇理由喊過，乜嘢令到我喊咧？咩令到我咁激動咧？係啦，嗱，如果上過我 NLP 課程嗰啲家長咧，我相信，因為我哋講過覺知覺察，同埋認知層面，我哋好多冰山理論好嗯多嘢，咁啲班嘅家長可能今日聽呢一個靜觀課程，可能佢哋更加明白。知道Samantha 講緊嗰嗯，個覺察係點樣？OK，咁我又想係問，頭先你都講咗個重要性㗎啦，令到我哋每一日可能知道自己嘅情緒啦。而家亦都好多證實咗係壓力係嚟自我哋嘅每日生活嘅不自覺嘅嗯衍生翻嚟嘅問題係壓力啦。因為我點解咁講？我好多年前，我十幾年前咧，我係有個癌前病變第三期。嗯嗯咁我嗰陣時我話我唔知我自己有呢個病，我亦都唔知我自己係進入咗一個
有壓力嘅狀態，因為我醫生就同我講，你係咪好大壓力啊？我點會有壓力啫？我個人咁正面，我個人咁嗯開心，我淨係好忙啫嘛，我仲要處理得到，處理得到之餘又搞到公司，又搞到啲女佢哋又開心，我父母又即係陪到佢哋去睇醫生咁，即係就係陪我父母去睇醫生嗰段時間，我自嗯己都進入咗一個壓力嘅狀態，但係我係唔知嘅，我嗯係覺察唔到，我淨係覺得我自己駕馭得非常好。咁所以當醫生問我你係咪好大壓力嗰陣時，我覺得我唔係，係啦，我唔覺得，我唔認同我係有壓力嘅，係啊係啦，係啊，所以我頭先想問一個問題，原來自己有冇壓力，係咪真係自己會知覺唔覺察到嘅咧？嚟自四嗯。方八面噶嘛，係咪？係啊，係啊，即係我哋成日講壓力，就可能會覺得啊，外在一啲嘢發生，我工作就壓力啦，有經濟困擾困難就壓力係，啦，或者患病壓力啦，照顧嗯屋企人啊，照顧小朋友啊，或者我哋嗯即係數到好多嘅壓力啦。咁但係有陣時咧，面對外在呢啲情況咧，又唔係個個會覺得有困擾嘅喎，亦都唔係嗯，個個會顯示出因為處理啲到嘛，咪覺得唔係啦。係壓力咯。係啦，所以有嗯哼，時我哋亦都處理到咧。咁有啲朋友真係可能佢會面對壓力嘅能力係強啲嘅，即係我哋所嗯謂嘅心理韌性會好啲啦。咁但係有時好似阿 Bally 頭先係咁講，就係我覺得我處理到啊，咁係咪代表嗯，冇壓力咧？係咯，我嗰陣時就就自以為冇咯。係啊，原來都唔一定，因為有陣時咧，我哋嗰個我哋咁多年以嚟咧，其實嗯即係嗰啲工作經驗啊，好多嗯好多能力啊，其實都有足夠嘅訓練咧。其嗯實就會好多嘢我哋都叫處理到，咁但係會唔嗯，會其實我哋嗰個已經push 到自己，即係已經將自己嗰個能力去到最盡咧，係，咁而不為意咧？如嗯果我哋講壓力，好多時我哋會用一個好似一個 bell curve 咁咧，倒嗯轉啊，唔係，即係一嗯，個中型咁樣。係係，咁我哋講咧，其實即係本來有啲壓力咧，其實推動我哋嘅。咁但係去到過咗某個嗯位啦，我哋講去到一個臨界點咧，我哋嗰個表嗯現開始跌噶嘛。咁你，OK，就知道，其實我可能而家嗰個能力，我已嗯經過，嗯即係而家我面對緊嘅嘢已經超過咗我應嗯付到嗰個臨界點。咁個嗯表現開始會跌嘅。咁未必一定係嗯工作表現，有啲人就將你所有嘅精力資源放晒喺工作，你嘅表現都好似維持到個維持到。嗯咁但係人生入邊其他嘅嘢咧，可能就會影響咗，譬如身體啦、嗯睡眠啦，或者係可能啲情緒累積到滿瀉啦，可能影響咗屋企人啦，對屋企嗯，人發脾氣啊等等咁樣咯。哇！呢個覺察嘅功力要好高喎，因為頭先你講緊呢個bell curve 咧係由嗱，我哋尤其是我哋中國人啦，都覺得壓力。頭先你講有適當嘅壓力係令到我哋有個推動力，我哋要慢慢向上噶嘛。嗯，我哋個覺察要知道幾時去到頂點喎，我哋個覺察要知係，道我哋係咪已經 overload 到要跌緊翻落嚟嘅所有嘅生活已經可能有少自己個人影響，或者去影響到身邊嘅人。嗯。咁呢個 level 就真係要，如果要係咁知道啦，知道自己跌緊啦，咁應該要點咧？又真係要上下呢啲 course 啦。咁當然其實有好多方嗯法可以減壓嘅。咁可嗯能對於唔同嘅朋友嚟講，有啲唔同嘅減壓方法，可能已經對你有幫助，或者嗯有啲朋友會做運動啊，有啲朋嗯友可能社交嘅支援好強嘅，譬如屋企人嘅嗯，支援好強嘅，呢啲都係，係對壓力好有，即係好幫到嘅。即係身邊嘅人，可能你揾人呻下，未必係實質上解決到或者拎走你啲問題，係，但係你嗰個好似杯水啊倒咁啲，唔使滿瀉咁樣。嗯咁所以靜觀又係另一個方法咯。咁嗯如果講我哋提升我哋嗰個快樂指數啦，或者減嗯壓咧，咁有兩個方法咧，就係除咗社交支援之外咧，有兩個方法嗯，比較多研究證實係有用嘅咧。第一個就係頭先我講做運動啦，即係係，我哋做一啲帶氧運動，我諗大家都聽過呢個。咁另一個就係靜觀啦。咁而家都好嗯多研究顯示咧，靜觀對於我嗯哋嘅壓力啦、情緒嗯啦，譬如抑鬱、焦慮嘅情緒咧，都有改善嘅。嗯咁所以除咗提升我哋嘅覺察啦，對自己嗯了解，等我哋可以多啲為自己做一啲有益啲嘅選擇之外咧，咁嗯啲研究睇到，做完靜觀練習咧，譬如有啲八週課程嘅參加者咧，佢個腦部都有啲轉變。即係嗯譬如腦部某啲區域係負責我哋嘅情緒管理嘅，咁大家可能聽嗯，過杏仁核啦，咁就哦哦係，係杏仁杏仁核，核啊，嗯呢個咧就好似我哋大腦入邊一個警鐘，嗯就同我哋嗰啲焦慮啊、恐懼啊、憤嗯怒嘅情緒有關嘅。咁嗯做咗靜觀訓練一段時間咧，佢嗯個皮層咧個灰質咧會薄啲。
咁另外咧，嗯另一個部分咧，我哋前腦嘅前額葉皮層咧，嗯嗰個部分咧，就係負責我哋情緒調節啊，或者一啲我哋叫做 executive functioning 啦，即係一啲嗯，計劃啊、執行力組織啊、執行力啊嗰啲。咁可能咧嗰個部分咧，其實都會令到佢嗰個皮層嘅厚薄有轉變，個功能即係好就會好啲。唔好嘅。唔一定睇下邊個區域。哦哦，OK。譬如杏仁核咧，就係佢薄咗咧，就冇咁活躍。咁對於外在哦，嘅一啲情緒嘅刺激咧，嗯我哋嘅反應冇咁大。嗯，係有啲好，部分，譬如海馬體啊，佢個皮層厚咗咧，我哋個記憶咧就會有好啲嘅喎，反應到。嗯，咁所以其實因為近十幾年咧，都好多呢啲腦神經科學嘅研係究咧，都係睇到靜觀有啲唔同係，嘅幫助啦，對我嗯哋。咁所以嗯就呢樣嘢亦都係因為咁，所以我嗯自己更加努力去練習啦，或者去推嗯。廣俾更多人嗱，我認識。個人相信咧，即係雖然真係有好多好多嘅坊間嘅多選擇可以去揀擇，嗯因為頭先你所提及嘅我都有晒嘅朋友啦，飲茶食飯啦，傾偈 Yeah 啦，家人啦，咁去到十幾年前，我頭先講咗我有癌症病變第三期，做完手術之後咧，嗯我就正式開始執行我呢個健康，我要有選擇。我要有選擇，嗯我有能力去改變到我嘅將來，我要有能力可以改變到我嘅健康。咁我開始就做運動，咁我嗯就堅持做運動，而家做咗近十年啦。OK，就打拳同埋做啲 weight。咁但係嗯咧係嘅，某程度係減咗一啲壓。但係去到我近年再去接觸靜觀咧，就係有另一個層面嚟嘅。嗯呢一個係真嗯係身心靈另一樣嘢嚟嘅。嗰個係舒緩到我哋某一個我哋嗰個嘅身體可能有一啲能力俾到我，俾翻我，嗯係啊，咁我會嗯嗯愉悅咗，我個人開心咗嚇，因嗯為我健康咗，我嘅起居飲食舒服啊，瞓覺各方面好咗。但係你到去深層次嘅，如果我有其他問題而我心靈係未解決得到嘅咧，靜觀呢一 part，我覺得係絕對會幫到手，即係唔同嘅層次。嗯，好，係，咁我哋又再繼續了解多少少啦。咁嗯靜觀同心理健康，其實真係點樣令到我哋快樂啲咧？誒、嗯頭先其實你都係，講咗啦，如果我哋活在當下，當我哋冷靜咗，原來最好得着嘅就係我有選擇啦。我選嗯嗯擇發脾氣啊，我選擇去飲水，淨係呼吸3分鐘定幾多？即係你要係點樣咧？咁喺你個靜觀嚟講，你個解讀係點樣可以令到你係。更快樂咧？係啊，頭先就嗯講咗少少一啲嗯研究啦，研究睇到做完之後會好啲喎，各方面情緒啊，嗯各樣嘢。嗯咁亦都提過頭先，我哋當覺察多咗咧，我哋有個空間，我唔係自動反應啦，我唔係話嗯，一聽到老細俾張單我，即刻有壓力想逃走，呢個好係自然嘅反應。咁但係如嗯果我哋覺察多咗，可能覺察到我有壓力反應。咦其實呢樣嘢我都面對到嘅喎，我都可以嗯選擇做，或者做唔晒我都可以出聲嘅喎，即係你會嗯冷靜啲去面對嗰件事啦。咁另一嗯個咧，即係如果深層次啲少少咧，即係我又想講一個 term 咧，即係講一個我哋同靜觀有關或者心理學有嗯關，點解我哋會唔開心？其中一樣嘢咧，除咗我哋嘅嗯諗法之外咧，就係我哋咧有個機制咧，就係不停會好似比較，同咩比較咧？就係誒呢刻個現實係乜嘢，同埋我嗯心目中嘅期望係乜嘢，，OK，係咪啊？即係我哋成日會講，我哋個心入邊咧，不停都好似有個 monitor，有一個監察咁樣去睇嗯住，究竟呢刻有冇問題咧？同我個期望有冇差距咧？嗯，咁一定有噶嘛，係。係咪啊？嗯，你有係期望就係，梗係想 即係 looking forward 係 better 噶啦，喺你係冇理由啊。期望差啲噶嘛，咁所以一定係有差距噶啦。係啦，咁呢個嗯就係一個我哋即係所謂痛嗯苦嘅來源。點解咧？我哋成日望嗯，住呢個差距啊，係嘛？因為係，成日都覺得，哎呀，我自己又唔夠好，哎呀，生高啲就好啦，或者我嗯點樣就好啦，或者嗯，我應該瘦啲啦，或者可能你覺得，喂，我老公點解咁對我？佢應該係點點點嘅，好，或者仔女應該嗯98分嘅，點解得93分嗯啊咁樣？咁我哋就係成日個 mind 咧，我哋個腦咧就會成日喺度睇住呢個 gap，呢個差係距。咁點解會咁咧？因為我哋其實即係個頭腦好中意解決問題，係，咁咧呢個亦都係我哋嘅強項，尤其是嗯而家我係，哋啲在職人士啦，或者成嗯日人生當中好多問題要解決嗯啊嘛，咁變咗我哋就好習慣用咗呢個模式去面對我哋嘅嗯生活啦。
咁見到所有嘅嘢咧，我哋都發覺啊，有啲咩要好啲啊，呢個有啲咩問題，或者我唔想係咁，應該係點？對自嗯己對人都係咧，嗯咁就變咗成日會喺呢個 gap 嗰度咧，成日喺度比較咧，就會覺得好唔開心。嗯，你令我諗翻起6年前，我上過一個叫 Quantum Leadership 量子領導力，嗯咁咧都對我影響係好大嘅。咁嗯當時咧佢係有一個 chart 嘅，嗰個就係能量層級嘅 chart，幾時係有正能量，幾時係負能量。嗯咁咧原來負能量我冇記錯吓，好多年啦，負能量即係 neutral 跌落第一級嘅負能量，開始有負能量嘅就係你頭先所講嘅有期望。嗯嗯當我哋一有期望咧，我哋就負能量已經開始，跟嗯，住再跌落係比較啊、嬲怒啊、仇恨啊、乜乜乜好多好多好多越落。係咁我哋嗰陣時就學習呢啲能量層級，去到最高最高咧，其實有一個我冇記錯係100定500分嗰啲啦吓，就係叫愛啊。即係佢個嗯包容力嗯啊、接受啊、容忍啊，好多好多我哋即係慢慢再上。即係係你啱啱講到嗰個期望，就係正正就係我哋嘅負能量嘅開始。咁我學完嗯嗰一堂咧，我就開始就不停同自己講唔好有期望咯。即係我個嗯期望嘅意思唔係乜都冇，而係唔好有一個比較性嘅期望，嗯唔好有一個定咗一個指標嘅期望。我個期望就係盡到盡力啊，以 effort 嗯去做一個期望，more than 一個 outcome 去做一個期望。咁所以我哋而家同我哋個女咧，好似我今朝我個女都 WhatsApp 我媽咪啊，其實佢哋考 IB 7分係叫滿分啦。嗯咁我一直都知道我個女攞4、5分，即係每一科叫7分，4、5分就我就覺得 OK 啊，我冇期望，盡力就得噶啦。但係佢今日嗯就話媽咪原來7分係好難攞，我話係啊咁，跟住佢話不過我會盡力。跟嗯住我就話你喺我心目中已經係7分嘅啦，effort 已經7分，喺我心目中已經7分係，outcome 係已經唔緊要啦。咁我就即係係令到俾多啲努力佢，因為佢而家進行緊啦。我今日變咗考係試定咩進行緊？係咁我就冇期望之下，我就令到佢都冇期望之下，就盡力去做嚇。係啊！你頭先嗯講到一個都好有智慧嘅嗯重點，就係即係我哋有時好多時就係個期望令到我哋好執着個結果。嗯，咁所以我哋個腦又係天生有呢個功能，就係不停想解決問題啊嘛，即係係好強嘅一個習嗯慣啊，或者我嗯哋講咁多年嚟，我哋就係 train 到自己係係咁，咁係變咗就當嗱，如果真係有啲嘢要處理，譬如我工嗯作上邊啊，我想有啲嘢做得好啲，咁嗯呢個係都人之常情，係係咪？咁我就會去努力啦，會去嗯做啦。嗯咁咧，但係呢個我哋呢個 doing mode 或者呢個思考模式啊，嗯做嘢模式咧，就唔係有問題喎。雖然頭先我講話啊，我哋要培養另一個模式去嗯感受存嗯在，但係唔代表呢個模式有問題，因為每嗯個人都需要嘅，只係不過係我哋唔可以依賴晒佢。係咁點解咧？因為當我哋心情唔好嘅時候，譬如我哋真係啊好焦慮啦，而家好嗯多嘢擔心緊未來，唔知係點啦。嗯咁而嗰一刻未來嘅嘢係咪可以解決到嘅咧？嗯。解決唔到啊嘛，因為未發生。我見好多即係有時我見焦慮症嗰啲朋友就係佢哋就係成日望住，誒將來會點啊，跟住會點啊，係哎我而家好擔心喎。咁當呢個焦慮嘅情緒喺度嘅時候，你會更加諗多啲，越諗得係嗱，多就越焦慮。呢一個就係正正我同我好多身邊嘅朋友同埋我嘅家人嘅分別。嗯，當佢哋成日話，如果係咁，咁會點啊？如果係咁嘅點啊？我話你諗多100萬次都解決唔到呢個問題㗎。係啊，係啊，你將來嘅問題你解決唔到㗎嘛？係啊，你繼續諗1次又好10次又好100次1萬次你都解決唔到，咁諗嚟做咩？冇嘥時間啦，做啲我哋可以解決到嘅問題，嗯。就係現在。係啊，係啊，即係我當然我哋可以計劃啦，但係係，個問題就係我哋面對情緒咧，我哋係嗯唔可以用呢個工作模式去處理咯，反而非常啱。我哋就係用靜觀，我哋點樣嗯去感受當下？哦，嗯我焦慮喎，而家心跳，我就感受嗯佢咯，接嗯，受呢一刻有焦慮，係咁起碼就係喺度可以照顧到佢，就唔係係繼續諗將來咧，就係加劇咗呢個焦慮，係係嘛？係非常啱，非常啱。係啊，其實呢個咧就係同我哋個心理嗰個模式有關，不停想嗯解決問題啊，去 fix 嗯啊，去處理啊咁。嗯嗯咁另一個即係靜觀，我哋頭先提過嗰個覺察當下啦。另一個重點好緊要，因為有啲朋友就話：喂，咁其實我係咪即係訓練緊專注力咧？有少少分別嘅，嗯即係個分別就係我哋嘅態度啦。
即係我哋學靜觀嘅時候咧，我哋培養嗰個不加批判嘅態度。不加批嗯判就係、啊，當下我覺察到而家係咁，OK，我覺察到自己分嗯咗心喎，分咗心，唔好我翻嚟。嗯但係有陣時就係、啊，分咗心喎，點解我咁渣嘅？成日都分心嘅，成日都諗將來嘅嘢啊。有時就係呢個批判心又係啦，好似同自己期望唔同。誒，係我分咗心，我做得唔好嗯喎。咁我哋如果可以對當下自己嘅狀態啦，當下嘅經驗嗯啦，多啲培養不加批判嗰個態度。哦，呢一刻就係咁啦。啊，呢個又另一個境界嚟噶，不加批判係喎。我哋由細到大就係不停係咁批判緊，係啊，批判係啊，緊自己，批係啊，判緊人，批判人哋嘅諗法，批判人每一句說話，嗯，係咪？係啊，所以其實靜觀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哦，咁我係咪做呢啲練習就培養到呢啲態度咧？有陣時我哋喺個靜坐入邊嗰啲態度，譬如我哋唔好批評自己分心，我哋翻嚟接受呢一刻身體嘅感覺，其實將呢啲態度帶嗯去生活當中咧，就會好嗯有用咯。嗯。我早排睇過一個節目，我睇下嘅先，嗰個叫做《危險人物2.0》，咁啊就係翁靜晶做嘅。嗯咁咧就有一個觀眾咧就直接訪問佢，佢話你寫咗咁多書，講咗咁多年嘅謀殺咁多人嘅個案，有好多好殘忍嘅事，你都經歷，你翻查翻，你講嗰陣時你都好激動，佢就問你如何接受到你不停進入呢啲咁恐怖嘅經歷嘅狀態，跟住你又要一次又一次去翻查咁多呢啲咁嘅案件咧咁。咁跟住佢阿翁靜晶就答佢話，可能同佢以前由細靜觀呢個有關。佢細細個佢阿嗯媽就叫佢做好多深呼吸嘅嘢，嗯同埋好嗯當下嘅嘢。嗯咁所以咧，佢就話佢好細個就已經習慣咗。當我進做嗰樣嘅進行嗰件事嗰陣時咧，佢會好當下。嗯當我完咗嗰件事就已經過去，佢就嗯當下緊而家做緊嗰樣嘢食飯。佢就唔會將過去查緊嗰啲案件啊、嗰啲問題帶落去而家，佢就會好享受緊而家呢一餐食飯，好享受同緊佢哋做直播，好享受同緊佢哋傾偈。寫完本故事就已經完咗。佢話佢每一下都係當下中，所以佢就影響唔到佢下一個情緒。係啊，咁啊，所以同你頭先所講嘅，即係有時睇下、聽下，就會越嚟越明咩叫靜觀同埋當下咯。係嗯啊，其實嗯我哋講個不加批判咧，嗯唔係話淨係唔好嘅嘢不加批判咯。有時我哋講話嗯當下經驗，有時我哋通常分三類啦，一啲就嗯，係比較愉悅啲嘅，即係我哋覺得哦哇好，OK，嘅正面啲嘅；一啲嗯咧就比較我唔係咁中意嘅，係嘛？即嗯係可能負面啲啦，所謂。嗯，咁有啲咧比較中性啲嘅。其實係。我哋咧不自覺咧不停對於呢啲唔同嘅經驗都生起緊一啲反應。係，即係唔中意，哇！我想走啊，唔想做啊，或者想逃嗯避。呢個包括唔係淨係外在嘅嘢咯，我哋內在一嗯啲，我呢下有啲情緒，有啲事情發生咗，我唔想諗佢，唔嗯想面對。咁呢個我哋會壓抑，好想逃避。咁遇嗯到一啲我哋中意嘅嘢，哇！好正喎，好想可唔可以耐啲啊？啊，啊，譬如話打機好開心喎，可以打耐係啲啊咁，或者即係唔捨得停啊，煲劇啊咁係樣。係係咁有陣時就係我哋有啲我哋中意嘅嘢，我哋就好想捉住咯，即係係咪好熱係啊，戀啊？唔好理啦，使咗啲筆錢買咗樣中意嘅嘢先啦。係啦，咁即係變咗我哋好成日都會嗯受到外在一啲我哋中意唔中意嘅嘢，嗯生起一啲依戀或者抗拒嘅心啊，就不停，嗯，其實不停有反真係日日應緊。面對緊喎呢啲問係啊，題。係啊，嗯哼咁但係咧好多我哋生活當中嘅經驗係中性，咁咧嗯就對好多人嚟講咧就係好沉悶嘅，咁就嗯，好想揾刺激啦。哦，係咪啊？即係我而家個情況就係成個世界都係，而家係，小朋友都睇到好多咁嘅情況，就係嗯好難去定啦，好難去嗯，唔接受唔到悶，係對佢哋嚟講停一停可能1分鐘都唔夠就好悶咯，係，呢個就不停要揾係刺激咯。呢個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係。係，咁所以有時候我哋練習靜觀就係點樣帶住不加批判嘅態度，哦，當下嗯呢刻係咁，無論佢係愉悅嘅或者不愉悅，或者有嗯啲比較中性啲嘅經驗，嗯我就感受佢咯，就係同佢嗯同在，因為呢個就係我嗯哋當下嘅經驗，嗯，好。就唔使不停俾外在嘅嘢或者我哋內在一啲嘅狀態咧牽動嗯住我哋嘅情緒起伏，嗯，咁就令到我哋幫助到我哋冷靜啊，係咯，或者冷平靜到衡啲咯個心，係啦，平嗯，衡到，即係好似個海浪咁。我突然間你講完一個海浪，波濤洶湧，我哋成日都波濤洶湧，成日都係啊，靜靜地嗰時都要搞到去波濤洶湧嘅，因為唔靜得啊嘛。咁係啊啊，跟住
搞到去波濤洶湧，我哋平靜咗咧，我哋其實個心理就健康啲。跟住健康咗、嗯，平靜咗，我哋就知道自己真正想做乜、要乜，諗下靜啲就可以有選擇，選擇就可以係。幫到我哋可以更加快樂、更加清晰啦，嗯，係咪？頭先你講呢個波濤洶湧呢個，又令我諗起阿 John Kabat-Zinn 有句好出名係嘅金句咧，就係話係係，You can't stop the wave, but you can learn to 嗯，surf。即係哦，你唔可以非停止常好風浪，但我喎，哋可以學習滑浪啦。係喎，亦亦都好似都係好享受喎，係啊，亦都係，係我哋改變唔到世界嘛，但係我嗯，哋個心係就不停想改變咯。係，咁我哋可嗯以透過靜觀就係睇到我嗯而家可以滑浪啦。第二就係頭先我哋個練習就係揾翻個 anchor，揾翻個錨俾自己。誒，波濤洶湧我都可以定一定，嗯。咁已經有好大嘅支持啦。你所講嘅同我哋 NLP 就係完全一脈相承噶啦，係啊，就係世界係改變唔到噶嘛，人嘅説話語言啊係改變唔到，只係改變到我哋嘅思想，而我哋係都要揾翻個 anchor 位嘅，嗯係啦，揾翻個 嗯 anchor 位，點樣 anchor 翻自己去做。咁但係我哋 NLP 就冇靜觀呢一 part，冇教我哋如嗯，何 anchor 我哋靜觀呢一個，係係啦。係好，咁就第四靜觀實踐嘅好處，頭先其實我哋都講咗好多都噶啦，係啊，講咗係啊，身心嘅身心靈健康、係啦，專注力嗯啦，我哋嘅腦嘅認知功能啦、認知嘅能力啦，譬嗯如頭先講專注啊、嗯記憶力啊，個人個思維會彈性啲啊，嗰個認知功能都有好多嘅幫助嘅，嗯。同埋人際關係都有幫助。嗯，因為其實靜觀練習咧，令到我哋即係嗰個同理心會強咗。哦，一定呢個咁變咗同係，人溝通嘅時候，我哋會識得無論覺察到自己又好，覺察到對方嘅感受又好，咁我哋喺個溝通嗰度都會冇咁自動化咯，係咪？係冇咁多呢個反應咯。絕對係我有時唔明嘅，點解有一啲人有情緒嗰陣時，或者一啲人講一啲説話係好似射箭咁射緊落人哋個心口度，人哋其實已經好唔開心啦，人哋已經面部表情或者個情緒已經有好大嘅反應。點解有啲人覺察唔到人哋，亦都覺察唔到自己其實係做緊啲咩？我反而好有興趣了解緊佢，點解你唔覺得係啊？或者唔嗯認同係？嗯佢或者你唔知係究竟係咩原因，佢仲覺得我係幫緊你，我係教緊你，我係好努力地去令到為你好啊！即係嗯呢一個就嗯，係一個好大嘅，反而佢哋嘅個人嘅覺察同嘅認知咯。係啊，係啊係啊。其嗯實靜觀係我哋通常由個人開始咯，因為你覺嗯察唔到自己，都好難照顧埋對面嗰個。即嗯係覺察咗自己，跟住咧就將靜觀其實帶到去同人溝通嗰度咧，嗯咁就會幫到我哋溝通嘅時候冇咁多情緒化嘅反應。嗯，好。咁頭先你都講咗，練習多咗就會越嚟越保持練習就會亦都可以令到個時間可以越嚟越長啦。咁如嗯。果初學者係咪最好都係有啲課程㗎？你哋係咪有啲課程嘅咧？其實，嗯，嗱，其實初學者咧，有幾個途徑啦。咁嗯第一就可以喺譬如網上邊一啲簡單嘅練習啦。咁譬如嗯我自己都喺 YouTube 嗰度放咗一啲練習，係適合初學者嘅，即係嗯，你自己5分本身鐘啊，係啦，由你自己拍嘅，係啦，我自己錄音啊，主要都係一啲錄哦，音嚟嘅，係聽嘅，唔係啦，聽係睇嘅，嘅聽嘅。哦，非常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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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五至十分鐘嘅練習，咁可以嗯試下係咪適合自己啦。咁我有時咧，我聽到好多朋友講，誒唔得啦，我集中唔到啊，我唔適合我啦咁，係嘛？嗯但係其實咧調翻轉，有陣時咧，我哋其實越分心咧，其實越需要試下用呢啲方法去幫自己安定咯。跟住成日嗯聽到啲朋友話，誒唔得㗎，我啲筋好緊，我唔適合做瑜伽，唔適合拉筋。嗯，但其實可能緊咧就仲需要係嘛？係啊，我哋對於一啲自己唔係咁容易做到嘅嘢咧，嗯就會比較容易抗拒。但可能嗯有陣時，我哋就係可能需要呢一樣嘢去幫我哋。咁所以可以嗯5至10分鐘開始嗯試一試。咁如果都覺得靜觀都OK 嘅，唔係好抗拒或者適合自己都想試多啲嘅咧，咁啊好多時我哋坊間其實都有好多8周嘅課程，嗯，即係頭先我開通常都係頭講。8週嚟做㗎，係啦，係咪？呢個咧就係嗰陣時阿 John Kabat-Zinn 咧40幾年前咧，佢設計嘅課程就嗯係8星期嘅課程。咁因為嗯其實要循序漸進啦，亦都要培嗯養嗰個習慣。咁通嗯，常喺8個星期入邊咧，咁啲參加者因為每個星期上完堂都要翻去做練習，日日做嘅。咁所以咧，有啲參加者就話個課程就幫到佢培養到個習慣。嗯如果叫佢自己做咧，就冇咁好恒心嘅。嗯，咁所以就我哋個課程多數都係8星期咯，好，係咪即係連續每個禮拜一堂。
每個禮拜一係啦。堂個半鐘。一堂咧就其實坊間有唔同嘅靜觀課程嗯，嘅。咁如果講緊阿 John Kabat-Zinn 嗰個靜觀減壓課程咧，每堂就2個半鐘咯。哦，兩個半鐘，咁有啲而家因為成年人而家在職人士比較忙碌啦，咁係。啊有啲改良版嘅課程，有啲係短少少嘅，每堂個半鐘嘅。咁係啦，即係如果傳統啊 你有 John 冇咧？Kabat-Zinn 嗰其實個，我都有教一啲靜觀課程嘅。都係8個星期，係啦，8個星期。咁每一堂幾多個鐘啊？我都係其實教緊 John Kabat-Zinn 哦，當年嘅都係 課程。original 好啲係啦，兩個半鐘。靜觀減壓課程係啦，我間唔中都會舉辦一啲短課時同埋練習短啲嘅課程。咁嗯，不過我都聽過啲參加者咧，因為有啲參加者可能參加咗幾個課程之後，佢就話：我都係中意長啲啊，因為短咧其實唔係啊，夠厚啊，同埋翻係到屋企冇時啊。間練習，你上堂先練習到。係啊，係啊，我都好想我哋ABC，我哋成個 group 可以分階段，可以即係揾到你的話，可以幫我哋啲同事去練習，真真正每一個人哦，係都可以上到呢一個課程，咁就好啦，係啊係啊，都好緊要。係啊，都好有嗯幫助咯嗯，咁上課程。如果在座嘅家長你都好想了解多少少呢一個嘅YouTube 嗰個練習啦，又或者呢個8個星期課程，如果你遲啲俾到我哋，或者我哋睇下上網可唔可以搜集得到，我哋喺我哋個 WhatsApp 官方群組度俾大家。好啊。我哋睇下而家有冇先，係就係啦。嗱，我哋有個 WhatsApp 嘅官方群組，咁家長可以加入呢個群組，加入咗之後，到時你問又得，或者未加入嗰啲，我哋而家都會 send 咗出去呢個連結俾其他嗰啲家長，同埋我哋呢個 Zoom 度可唔可以都可以 send 一次俾 Zoom 睇睇啲直播嗰啲，啲同事啲朋友，因為第時佢哋重溫嗰陣時咧，都可以有機會可嗯以了解到你哋呢個嗯課程。嗱，我哋都澄清翻啦，我同係完全冇關係啊，亦都只係一個推介。我嗰啲叫咩咧？嗰啲有個 terms 嘅，即係冇冇唔識講嘅。冇利益嗰啲。係啊，係冇利益嗰啲啊，係係冇利益嗰啲係。啊。咁只不過我哋 ABC 巴黎與你同行，大家都知我哋一直都係揾到好多社會嘅好好嘅賢達啊、學校啊、學者啊，有啲咩好嘅嘢就會介紹俾大家咯。咁嗯。所以大家就可以隨時可以歡迎自己決定自己去睇，咁係係由你自己嘅感覺出發，由你自己嘅判斷去出發啦。係啊，咁 同埋 OK，靜觀課程坊間都有其他老師教嗯，嘅，咁大係，家上網揾咧靜觀課程咧，八嗯星期嘅靜觀課程其實都有一啲資訊嘅。嗯哼。好啦，而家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都可以盡量喺而家呢個直播度問啦，或者喺官方群組度問啦。咁之前呢，我哋都已經有啲問題，有人準備咗嗯。問你噶啦，都有啲挑戰性，我覺得係咁，我就試下問下啦。嗯 OK。好，第一條就係有個朋友就問啦，佢睡眠質素就麻麻地嘅，嗯咁好難一覺瞓天光，成日咧都會發夢，已經有做運動噶啦，咁都進食都 OK 嘅，但係中醫咧就話佢嘅體質係靠意志力吊住條命，咁我唔好明呢個其實咩意思，其實誒係我唔好明中醫講緊啲咩事，因為佢俾嘅資訊好有限啦。咁係呢個朋友就話我都冇乜嘢嘅，中醫講到咁恐怖，搞到我而家都驚一驚。請問靜觀可唔可以幫到手咧？咁嗯咁其實係啊，首先就係嗰個失眠啊，各樣或嗯者情緒困擾咧，其實有嗯，好多原因。係咁當然喺未知道係咩原因嗯深入了解或者評嗯估咧，我就好難話一定係咩原因做乜乜乜就有幫助啦。咁係喎，因如果為你本身有埋心理學嘅背景，所以你可以評估埋，知係啊道係啊係。多啲，就教人點樣靜觀。係啦，所以咧，其嗯實我就嗯即係如果真係嚟揾我做治療啊諮詢嘅朋友咧，我都會了嗯解咗，即係究竟背後咩原因令佢失眠咧？會唔會有啲嘢其實嗯可以處理到咧？咁嗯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如果淨係睇嗰個病徵啦，所謂嗯，去處理佢咧，就未必係最針對到背係後嘅核心問係啊題。係啊，因為情緒或者失眠咧，好多時就係即係可能有機會係以前嘅一啲經歷啊，或者嗯或者有情緒病啊，或者可能如果嚴重啲嘅話，可能有需要藥物治療啊。咁所以我嗯。哋都其實係會了解咗個原因係啲咩又或者頭先你所講嘅，可能係對自己期望太高啊啊？可能性格因，expectation 素啊，係係啦，啦，都有係啦，機會嘅。嗯
咁但係如果即係 general 啲咁講，一般嚟講咧，咁嗯都有研究睇到咧，靜觀練習係幫到失眠嘅，即係對改善睡嗯眠係有幫助嘅。咁嗯除咗係嗰個因為靜觀本身咧就因為同運動可能有啲唔同啦，運動都對瞓覺有幫助，咁但係運動有時令到我哋嘅神嗯，經系統咧係活躍啲嘅，尤其是係有啲朋友唔適合夜晚做運動係嘅。係嘛？做完係，仲 仲 high 啲，精神。係嘛？精神啲。咁而靜觀練習通嗯常就會令到我哋個神經系統放鬆啲嘅。咁嗯所以咧，有時夜晚做靜觀或者一啲靜態啲，譬如一啲靜態嘅伸展啊，可能比嗯做一啲劇烈少少嘅運動會更加嗯合適咯。好。咁另外就係態度咯，即係有時候先咪講話靜觀培養一啲態度啊，接嗯納當下咁。因為好多嗯，時失眠嘅朋友，我見到就係好唔接受自己瞓得唔好，即係哎呀我又哦，瞓唔着係啦，哎 喎。check 下幾點，哎死咯，聽日實唔夠精神。有時呢個咁嘅習慣同呢個諗法嗯，咧，其實就會令到你更加梗有壓力，係啦。有壓力咧更加瞓唔着。即係我瞓咗3個鐘，咁我又就欣賞我今日瞓咗3個鐘，接受呢件事應該咁唔係欣賞啊，接受係啦。即係無論如何唔好咁多批判嘛，你話係啊，因係嘛？為你嗰下唔接受或者哎呀死啦，我瞓得咁少，我瞓唔嗯到，其實嗰下你已經製造咗啲壓力俾自己，就更加難嗯。瞓得着咯。咁留意係下啦，呢個朋友就睇下我哋有冇機會可以練習先聽呢個 YouTube 頻道，即係Samantha 嗰個 YouTube 靜觀下先，每日練習下，跟住又再試下睇下佢啲課程可唔可以幫到你瞓好啲。如果有咧，麻煩你再去翻，到時我哋喺呢個 YouTube 頻道播出嚟嗰陣時，俾翻啲回饋我哋，睇下可唔可以真係幫到手啦。唔該晒。嗯第二條呢條問題就係靜觀同宗教有冇關係喎？嗱，好似瑜伽咧，都同某一啲宗教有啲 conflict，係咪真係有衝突啊？我都同咩宗教有衝突，同靜觀有冇衝突咧？咁會唔會係啦？係有啲朋友都有咁嘅疑慮嘅，咁嗯其實咧，靜觀嘅起源咧，就的確係有佛學啦，一啲或者佛教心理學啦嘅嗯背景啦、禪修啦。咁但係個嗯課程嘅設計咧，其實嗰陣時係將佢俾先，因為美國咧，其實都嗯佢都會比較小心啊，會唔會有啲因為基督教嘅朋友可能會唔係咁接受喎，咁所以咧。佢又覺得啊，呢啲練習其實對好多人，一般大眾都係有幫助。咁佢咧就嗯就刻意喺個課程設計嗰度咧，就唔會有咁多宗教嘅成分咯。咁嗯就將佢變成一種話大家都合適嘅，不論宗教背景都合適嘅一個，即係好似一個心理培訓嘅課程咁樣。嗯咁就係有關係咯，禪修嘅起源啦，可能係一啲佛學啦。但係其實咧，唔同宗教都有呢啲靜觀或者靜修嗯嘅，譬如天主教啊、基督教啊都有佢嘅靜觀靜修嘅。咁嗯所以視乎有冇衝突咧，或者係視乎各位自己嗰個宗教啦，同埋嗯，我知道唔同宗教可能對於呢啲唔同嘅練習都有唔同嘅睇法嘅，係。係啦。其實而家大家個認知嘅層面越嚟越多啦，個接受啊、包容力都多咗。嗯我好記得我廿幾年前學 NLP 嗰陣時。好多人都會覺得，咦 NLP 都同宗教有衝突，因為 NLP 都幾相信自己我哋要改善我哋自己嘅心態，改善我哋自己個嘅思想態度、處事態度，你就可以改變好多嘢。咁同宗教對會有衝突嘅，OK？嗯咁但係咧，到我慢慢再了解咧，其實 NLP 咧係一個神父引入喺香港嘅。嗯嗯 OK，咁而我就唔講嗰間學校係邊一個神父啦。咁佢第一個引入嚟香港，咁佢引入嚟香港嗰陣時，佢教我哋點樣去嗰次就 exactly 就係做靜觀 meditation 啦。佢嗰次帶我哋去點樣去了解我哋當下嗰個感覺，所有嘅環境啊，好得意嗰個經歷。試完之後咧，喺佢學校度試，咁樣喺學校試完咧，跟住佢台面有好多本書，好多宗教嘅書。不同宗教，嗯佛教、基督教、天主教咩，佢睇完嗰啲書，全部覺得有幫助，所有人嘅，佢都擺喺度。你話佢哋你哋中意你就攞，買咗好多個 copies，跟住你哋就捐擺翻喺度得噶啦。嚇，你哋用嗯翻你自己想捐嘅錢擺翻喺度，你嗯哋唔捐，你哋就咁直接攞，幫到你哋嘅去到，即係呢個已經去到另一個境界。我嗰陣時覺得好欣賞。嗯呢一個神父嗰個唔係講緊係咪有衝突，係咪我信乜唔信？佢覺得有幫助有影響，佢就已經好值得去分享啦。
嚇。嗯咁大嗯，家再去不斷去啟發啦嚇，咁大家去諗啦咁所以令到我當時係大開眼界，真係大係。開眼界，我嗰次係。係啊，你呢個分享又令我諗起嗯當年早年咧，其實一行禪師嚟過香港帶啲退休營咧，都有嗯好多神職人員參加嘅。係嗯啊，神父啊、牧嗯師啊咁，嗯咁所以大家如果將佢當做一種真係我哋收集自己活在當下，同埋嗯照顧自己嘅一個方式咧，咁其實就嗯，未必同個宗教有啲咩衝突。係啦，睇下我哋個出發點係咩咯，係啦。好，咁啊，跟住另一個問題咯喎，冥想同埋催眠係咪同一系列嘅咧？嗯冥想同催眠啊有冇有佢咧就試過上催眠堂，勾起咗一啲內心嘅底層嘅情緒，即係可能過往一啲經歷啦。咁佢覺得感覺係比較難拿捏嘅，係啊，亦都有啲危險性嘅，係咪啊？即係嗯。想分係咯，點係有陣時我哋啲靜坐坊間有時會叫冥想啦，雖然我哋好少用呢個字。咁其實同催眠係兩樣嘢嚟嘅。咁啊？雖然有都係時冥想同靜坐係咪同一樣嘢先？哦冥想同靜坐係啦，靜坐我哋即係講緊個 practice 啦。如果有時英文我哋都係譯 meditation 嘅冥想嗯，同埋靜哦坐。咁可以，mindfulness 同 係一樣。meditation，哦，OK，哦，係。嗱，mindfulness 咧，其實係講緊我哋每個人都有嘅能力嚟嘅，即係我哋覺察當下嘅能力。咁所以咧，OK，就反而靜坐啊、冥想啊嗰啲係一啲練習咯，哦去培養呢個能力。係啦。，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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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至於催眠又係另一樣嘢咯。催眠其實就係一個我哋好多時係一個放鬆啊或者治療嘅方法啦。咁個狀態有啲似嘅，都係好嗯當下、好專注嘅。咁但係催嗯眠其實通常都有目的嘅。即係治療師會用一啲 suggestion 啦，所謂即係會用一啲叫做咩提示，令到佢改善當下嘅狀態，或者有一啲治療嘅效果。嗯咁而靜觀咧，我哋就唔係一個治療嚟嘅，反而係一個好似一個修行咁樣咯，係一個好似做運嗯，動咁樣咯。清楚但係咗啦，清楚咗啦。好多時阿 John Kabat-Zinn 成日都話啊，呢個唔係一個 therapy，但係好 therapeutic 嘅，即係都有個好嗯療愈嘅，不過唔係一個治療嚟嘅。嗯，明白咁同明白，埋要小心係就係咧。預防或者防止咯，我覺得 more than 係啦，係啦。咁咧頭先嗰位朋友話，如果佢做過催眠，勾嗯起咗一啲情緒啊，咁樣咧，即係我都建議大家，如嗯果真係有，雖然我哋話靜觀又好，催眠嗯一啲練習又好啦，其嗯實對身心有幫助。咁但係如果有一啲比較嚴重嘅情緒困擾嘅朋友咧，或者一啲已嗯知嘅以前嘅創傷嘅朋友，可能就嗯揾專業人士評估一下好啲，睇下會唔會需要一啲治療咯，就未必係一啲自己可以自嗯助嘅一啲嗯，方法咯。係喺我哋NLP 身心源程式學嗰度都有好多，有多時好多人唔知道自己去諗翻過去一啲回憶，或者直情係揭發翻佢自己冇以為遺忘咗嗰啲回憶，咁就其實係真係相當危險嘅。所以大家就盡量唔好咁容易去接觸呢一方面啦。但係即係接觸有一啲係會帶你去諗過去嘅嘢，或者尋找過去嘅嘢，好小心，要好小心。咁反而我哋而家講緊靜觀，就係講緊你而家當下，同埋冇批判性。同埋知道自己而家現在嘅每一樣嘢，咁呢個就好安全啦。係啦，講起安係，全咧，都比較機會我提少少安全嘅一啲 tips 啦，練習嗯靜觀。因為咧近年嘅研究睇到咧，即係我哋比較關注一啲有創傷經歷嘅朋友，咁就嗯有時做靜觀嘅時候咧，都會接觸到一啲以前嘅創傷，譬如咧。都會㗎，因為當我哋平嗯時其實我哋成日外嗯在好多嘢令我哋分心咧，其實就嗯，係唔使面對入面嘅嘢嘛。哦，咁但係當我哋有個空間停落嚟，咁其實就係真係面對翻自己啦。咁有時嗯當我哋靜嗯靜下咧，其實有啲情緒會出嚟，即係嗰啲情緒唔嗯係因為做靜觀先引發咯，而係我哋平嗯，時真係撳住佢撳抑壓住佢，咗嘅，或者用好多方式去麻醉自己啊，去打機嗯啊、煲劇啊、食嘢啊，或者甚至乎有嗯啲朋友啊飲酒啊咁樣，其實嗯，都係逃避咗我哋嘅情緒。咁有係，時做靜觀練習咧，有時啲情緒會留意到啊出翻嚟嘅。咁如果真係嗯有，所以頭先我提過有創嗯傷經歷嘅朋友咧，佢可能如果自己試下啲短短地嘅練習，應該就 OK 嘅，冇乜問題嘅。嗯咁但係如果真係有啲情緒出現咗，自己覺得唔嗯係咁適合處理，或者原來我以前都唔為意，我有啲創傷嘅問嗯題會仲影響緊我，咁就建議嗯都係揾翻專業人士，譬如臨床心理學家啊、精，OK。神科醫生去做個評估咁好啲。嗯，咁各位真係要留意呢一 part 啦。係啦。
嚇，因為我都聽過有一啲個案啦，係曾經上過一啲 course 啦，點樣帶到佢去睇到啲過去嘅唔好嘅經歷之後咧，佢就韞咗自己幾個星期。嚇，擺嗯嗯埋咗自己幾個星期，咁啲人就以為佢唔知係信咗啲咩啊，聽咗啲咩邪教啊、教派嗰啲，其實就可能佢突然間係啦，接觸翻過去嗰啲創傷，係啦，嗯嗯，咁我哋真係要係揾翻專家要去幫佢嘅，係。係啦。好，咁啊，另一條就係話正觀對唔同嘅年齡嘅人群係咪都有同樣嘅效果呢？如果10歲嘅小朋友可唔可以參加？嗯，係啊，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啦。咁我諗在座有好多教育工作者啊、家長都會幾有興趣嘅呢個問題。咁嗯其實靜觀咧，而家咧已經推廣到去有啲小朋友嘅課程嘅。咁其實做得好好嘅咧，就係英國有個校園靜觀計劃，佢就將靜觀推廣到所有嘅中小學。咁好多老師咧，同埋一啲教育工作者係自己學完啦，父母自己學咗之後咧，就帶俾啲小朋友咯。咁佢哋就喺學校推廣呢個校園嘅靜觀文化。咁其實香港咧都引入緊一啲靜觀課程俾一啲學校，咁有啲學校其實都推緊嘅，咁就唔未係好普及而家。咁嗯，但係坊間都有一啲兒童靜觀課程嘅，咁但係好多時咧，我哋會建議家長或者老師自己學咗先。因為有陣時你就係叫個小朋友，你自己去做啦，咁其實好難去俾到連自己適當，都未知啊。係啊，適嗯，當嘅支持係，佢，或者唔知佢做緊啲乜嘢，好難去支援到咯。好，咁係有幫助嘅，同埋對於一啲有譬如專注力啊過動嗯嘅小朋友咧，其實都可以有研究顯示可以幫佢哋嗯個專注力好啲啦，記憶力啊，同埋嗰個衝動會減少一啲，嗯。咁所以係有幫好。助嘅。係嘅，事實而家多咗好多學校去做安排呢啲咁嘅靜觀課嘅，嗯咁而包括我哋ABC 國際幼稚園嘅全日班小朋友都有啲一拍嘅，係啦，咁所以我希望嚟緊都真係有機會再親自叫班老師團體們都上下呢啲課程。好，咁仲有3條問題，咁就係問嗱，如果靜觀能夠頭先我哋講過係幫到改善嘅睡眠質素啦。咁嗯。喺乜嘢時間練習係最好咧？嗯，係，其實咧，呢個又係一個好常聽到嘅問題啦。咁其實都好個人化，即係有個每個人有啲唔同嘅。嗯，咁譬如有啲朋友就係我哋叫 morning person，好中意一早起係身嘅。咁啲朋係友可能朝早做好啲。哦，即係咁要自己去摸係啦，摸索嘅。咁有啲朋友係中意夜瞓嘅。咁夜瞓，與其你臨瞓前喺度玩手機，咁不如用嗰啲時間去嗯，做下靜觀啦。即係其實無時無刻都得嘅。係啦，咁嗯又視乎你自己嘅生活嗰個環境啊，你個 schedule 係點啦。譬如嗯我有時就喺 lunch time，即係有個空檔，靜靜地又自己可以做下咁，嗯咁可以自己選擇咯。我自己就多數朝早做嘅，因為朝早做完，OK，啦，我覺得好似個人好定咁樣去，好似有一個新開始啦。嗯，咦，啱頭先嗰位朋友話佢睇完中醫嗰位朋友咧，其嗯實佢應該每日朝頭早都用翻少少時間去靜觀下先。嗯，咁啊，係係。佢如果佢覺得佢瞓得唔好，佢已經有一個諗法，咁不如靜觀完佢又不如諗翻係，我而家已經可以調節翻晒所有，重新可以開始過，嗯，可得唔得咧？能係啦，或者臨瞓前都得，睇下佢可以啊，自己試一我又試。想問咧，臨瞓前咧，其實係咪真係瞓緊覺？頭先好似學你嗰個呼吸啊嗰啲方法，嗯咁跟住係進入即係靜觀過程中而進入咗睡眠狀態，咁又得嗯。唔得嘅咧？係嗱，咁當然我哋瞓覺係好好嘅，咁但係咧我哋就係做靜觀嘅時候咧，盡量想保持清醒嘅。哦咁因為，OK，OK，我哋想培養嗰個覺察啊嘛，咁所以我哋臨瞓前咧就可能坐喺度做啦，做完即係有啲靜觀練習，譬如身體掃描，我哋好多時瞓喺度做。不過有時 OK，啲朋友都話個挑戰就係一瞓低咧，因為大部分人都好係啊，攰啊，係啊。一瞓低其實都做唔到，已經瞓着未咗。掃到落腳趾咩？瞓咁咗。有啲朋友就話：哦，咁好啦，咁我就 O 臨 K，瞓前做靜觀咧，自己瞓得好啲啦。咁如果真係有幫助，都可以嘅。咁我係嗯啦，原本靜觀就唔係攞嚟瞓覺，，O K，O K，係啊，所以自己可以試下咩好，時間做係適合自己咯。明白。最後尾呢條頭先你都應該答過噶啦。如果先天係有專注力不足，練習多啲，係咪頭先你都話有係啊，係啊，記錄都係 嗯，research 係有證明係有 improvement。嗯，係，啱啱有個家長問嘅現場嘅，佢又想問下之前有講過學會有一啲計劃
就可以見到情緒病嘅對象？誒，唔係兩條問題嚟嘅。What is your 嗯 opinion on balancing between the multitasking and concentration？呢一個先，即，OK。係你點樣睇平衡multitasking 要做好多樣嘢同埋個專注力咧？其實係啊，呢個 multitask 而家好常見啊，甚至有好多朋友都話：哇，好犀利㗎，我可以 multitask 㗎。咁原來即係研究話俾我哋聽咧，其實我哋係唔係咁適合 multitask，同埋即係嗯甚至乎係其實冇 multitask 呢樣嘢，只不過我哋嗯係不停係 shift 咯，即係我哋嘅注意力由呢個 task 轉咗去第二個 task，而嗰個轉換咧，其實係消耗咗啲我哋嘅 energy，嗯，係。所以其實咧。未必係大家想象中係慳到時間或者更加有效率，可能其實嗯 你就不停轉、不停轉、不停轉。個比喻就好似咧，我哋開住個電腦，開住好多唔同嘅 app 啦，app 喺度，或者電話都係啦。咁其實係。你喺度轉嚟轉去咯，就唔係同嗯時間咁多個 app 一齊，或者咁多個畫嗯面一齊 function 緊咯。就有嗯啲似咁樣。咁所以我諗其實研究就睇到咧，其實我哋嗰個專注去做一樣嘢，可能嗰個效率會仲比較好。咁而 multitask 咧，除非你嗰樣嘢係冇令到你個腦部嘅資源有 conflict 嘅，即係譬如可能我喺度我隻腳喺度踩嗯緊單車啦，同時間睇嗯緊電視，咁可能呢啲就冇咁大影響咯。嗯，即係明白。唔係兩樣嘢都要用我哋個腦好專注嘅，咁就嗰啲嗯就其實好難，或者基嗯本上係我哋 multitask 唔到。嗯，即係需要同一個功能上同一時間發生嘅，咁就可能會複雜啲。即係你又要，好似我又做緊 PowerPoint，跟住轉頭又想去計條數咁啊，係咁同一係時間就發生係啊唔到啊！係啊呢個就係啊係啊。好。咁第二個問題就係想問下，如果之前有講過學會有一啲計劃可以見到情緒病嘅對象，請問如何嗯得知多些資料？我唔好明，嗯。呢個我都唔係計劃好明白。嗯可唔可以家長可唔可以講多詳細少少你嘅意思係想講咩嘢？睇下我哋可唔可以解答得到。好，嗯嗯咁頭先你啱啱講啦，multitasking 話而家現代越嚟越多人去認為呢個係唔係可以真係殺人得到嘅，我都聽咗好多近呢幾年，嗯，因為我哋嗰個年代就不停好想追求有能力做同一時間做到好多嘢，係跟住覺得呢個係一個好 powerful 嘅能力嚟噶嘛。係係。咁而我自己亦都有呢一個問題嘅，我成日都自己有呢個 belief，我都好想問下你係唔係？因為我不停飛咗去噶嘛。咁嗯我係專注唔到同一時間，因為我個腦不停係咁活躍。咁嗯當我開緊會嘅時候，或者當我聽緊人哋一啲講啲嘢，我覺得得，你講啦，你講啦。我雖然我變成一個我嘅 background 嘅嘢，但我都 get 到你嘅信息嘅。咁嗯我好猛我自己唔可以同一時間 fulfill 到我，因為我成日覺得好嘥時間，我要嗯，同一時間去做好多嘢。係啊。嚇，咁我就係。好想做其他嘢。嗯咁我覺得我同一時間又答到問題啦，我發到 WhatsApp 啦，又可以聽到你講嘢，跟住我又知，喂，by the way，其實你頭先咁講乜乜，咁我其實咁樣其實好 tense 嘅，嗯，係啊係好啊。辛苦嘅。我最猛我自己，你知唔知係咩啊？我成日覺得我自己花咗好多時間喺啲好無聊嘅嘢度。知唔知嗯咩我叫無聊啊？嗯嗯，裝緊杯水啦，係。倒緊水公司，喺哦。度等佢。點知幾時等到？真係好嘥時間啊！我搞到我而嗯家都令到我啲女都覺得好嘥時間，洗手要洗好耐，好嘥時間。嗯嗯嗯，即係其實呢啲係。係令到我哋真係，我覺得係越嚟越 tense 嘅問題。係啊，係啊，因啊為我哋個神經系統好難放鬆嘅。當你覺得嗯，哇好多嘢喎同時間咁，咁係，又有個簡單嘅 tips 咧，即嗯係都同靜觀有關，就係嗯其實我哋靜觀唔一定要合埋眼坐喺度靜坐，或者嗯做啲練習，其實生活嗯，當中都可以培養到。係，譬如頭先你話斟緊水，一路啲水流落嚟，我可唔可以專注斟緊水啲嗯，水流落嚟，好啊好，我就專注喺呢一刻嘅感覺，自己會嗯唔會都將嗰個當做一個 break？咁你嗯。就可能唔使咁 tense 啦，有個 嚇 break 俾自我而己。家我會開始掌握呢個功能學習。我而家開始就係、當我好想放鬆，我屋企就係執屋。嗯嗯跟住我覺得呢度有時有啲亂啊，咁我就由佢啦，唔好理啦。當我真係想擺低我自己，我想係我 me time 嗰陣時咧，我就真係好執點樣整靚係。啲啊，點樣好整好啲啊，我就執屋係一個 relax。咁話說，我上個禮拜就去咗一個 boutique 度睇一啲
衫啦。跟住嗰人咧就我揭完幾件衫，跟住嗰個人就話接啦。我話你俾我接啊，佢話唔得，等我接啦。我話你跟住我話你俾我 relax 下，跟住佢而家喺度大笑。我係未試過聽過人講話接衫係 relax 嘅。係啊我話對我嚟講一個好好 relax，點樣去整翻好齊整，就係當下點樣整翻好佢，擺翻好你個 logo，擺翻我喐嗰陣時嗰個位置，好 relax 啊，我覺得好嗯，自如。係笑到佢㗎。咧，佢話我真係第一次聽。你嗰刻就唔係喺個星擎嗰度嘛，真係喺同嗯，在啊！呢刻我做緊啲係啦，咩感受？係啦，其實係原來真係每一下每一分鐘都可以做緊嘅。係啊係啊，好，咁啊，好，頭先我哋解釋咗就話，其實咧同你嘅一樣，有時連食飯都覺得嘥時間。唉，係我諗係，好多朋友都係咁，而家太講效率啦，我哋，但係嗯，有代價咯。我哋聽到就係我哋係嗰個壓力係。啊、精神健康啊、身體健康啊，或者個關係都有時 O.K. 要影好，響。咁佢話頭先嗰條問題，佢話可以 skip 咗啦，可能誤會咗少少啫。嗯，好，咁我哋都差唔多咯喎，夠鐘咯喎，我哋最撚尾咧都介紹翻我哋巴黎與你同行啦。咁其實我每隔一個禮拜四咧都有一個家長嘅 parenting 嘅約會啦。咁啊而家連續其實已經係9年㗎啦，哦，差唔多8年定9年。咁不過當時咧我哋做去到深水埗同啲家長去直接去面對面去講。去到幾年前咧，我就做直播，但係就冇錄低。去到舊年開始正式有錄低啦，咁所以今次咧已經去到第19、20集。咁啊嚟緊呢個禮拜四都會有一個新嘅一集嘅，咁啊唔係下個禮拜四係有新嘅一集嘅，咁啊各位家長要留意啦，咁啊亦都可以重溫。另外我哋都有啲家長嘅正向課程，就係同一啲校長大家一齊拍。俾一啲叫 partner，就係俾我哋家長都覺得其實我哋可以掌握我哋自己嘅能力，我哋可以有自己可以改善嘅空間。咁啊就關於全部嘅德商啊、情商啊、智商啊、健商啊各方面。咁而有40%咧，亦都係撥落個慈善機構嘅。好，咁啊最後尾就係關於我哋呢一個7大嘅專家嘅直播啦。今日已經去到第3集，嚟緊咧仲有4集。咁啊家長要留意我哋下一個禮拜一我哋嘅嚟緊每一集嘅內容啦。好冇？OK，咁好多謝各位家長，唔該晒各位，多謝 多謝大 Samantha，thank 家。you，thank you。